嗱，廣角鏡咧，我相信好多朋友都玩過㗎啦。不過而家咧，似乎就唔係好多朋友咧會有呢個廣角鏡配大光圈喎。但係唔緊要嘅，因為 Tokina 咧最新呢支 ATX-M11至18mm f2.8啊，就有齊超廣角啦，加埋呢個恒定2.8大光圈啊。咁呢支鏡，我相信好多朋友咧都會覺得幾正㗎。嗱，呢支鏡頭咧就係 APS-C 規格嚟嘅，咁啊暫時咧就有 Sony E-mount 啦，同埋咧我手頭上呢支咧富士 X-mount 嘅選擇㗎。咁啊佢本身支鏡咧，你見佢恒定2.8好似好勁咁啦，但係其實咧你都睇到啦，佢好細支㗎。咁啊等效焦距咧16.5至到27mm，咁而佢後面咧個接環咧係金屬接環嚟喎，不過個外殼咧就係膠嘅，咁所以咧佢只有咧335g咁重嘅啫。嗱，咁呢支鏡頭咧，你見到佢咧本身用 STM 嘅摩打啦，因為始終無反鏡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嗰個對焦環啊就唔係直接推動個對焦鏡組㗎，係推個摩打㗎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哇都幾順滑喎。咁而佢嗰個變焦環咧，雖然咧就未夠2倍嘅變焦啦，咁但係咧都差唔多扭成接近90度咁多㗎。咁呢樣嘢就我諗一個人啦，有啲朋友覺得啊咁啊好精準咯，但係我自己用落咧，我覺得以為好似推進咗都好似唔係變焦好多咁嘅。咁呢樣嘢我自己覺得有少少奇怪啦。咁但係都係嗰句啦，有啲朋友都應該會覺得幾正㗎。嗱，可能好多朋友咧而家都聽親啲超廣角咧，都係講緊10mm、11mm、12mm 啦，但係講緊 full frame 嘅喎。咁而呢支咧就 APS 嘅規格啦，咁所以咧擺上去嘅時候咧，認真講啊，我自己嘅感覺咧都係話，咦都係歪啫喎，即係唔係至於話非常之誇張咁樣歪。咁但係咧呢個焦距嚟講咧，一般拍下 vlog 啊，其實咧就非常之足夠嘅。支鏡頭咧本身後面咧就附咗呢個 USB-C 插頭啊，咁所以咧大家咧可以唔經相機就夠插電到咧就可以更新到佢 firmware 噶啦。咁個兼容性上面咧就唔需要太擔心嘅。嗱，咁講到呢度咧，我相信大家咧最關心咧就係呢支鏡頭究竟本身啊個質素係如何啦。咁而家就同大家睇睇先。要留意呢支鏡頭咧係唔支援機身修正嘅，咁所以咧下面睇到嘅相咧係冇經過修正噶。咁大家見到佢無論11mm 定係18mm 都係接近咧冇變形噶，係11mm 嘅時候咧仲有輕微嘅啫。所以咧呢支鏡頭咧光學上咧先天已經非常之唔錯噶啦。仲可以留意埋呢兩張相啦，雖然佢咁歪兼且係2.8光圈啦，佢四隻角咧基本上係冇失光可言噶。以現時咧好多原廠鏡咧都係靠修正去提升個表現咧，呢支鏡頭咧當然係更勝一籌啦。跟住就同大家睇下個解像力啦。咁今次就同大家確保晒噶啦，左邊兩棟係18mm 嘅表現，右邊兩棟咧就係11mm 時候嘅表現。咁而畫面最低咧就係全開光圈2.8嘅時候，咁啊逐級上去啦，上到去最頂咧，大家睇下8光圈啦。咁而兩行咧分別係畫面嘅中央同埋畫面嘅邊緣位置啊 crop 出嚟，同大家咧100% 睇下個效果係點先。嗱，無論11mm 定係18mm 啦，喺中間嘅位置咧，全開光圈2.8咧，基本上都係非常之 sharp 噶啦，就完全唔需要太擔心。要留意啦，我係配合翻富士嘅 XT5 啊4000萬像素嘅機種啊，所以咧可以見到呢支鏡頭咧中心嘅解像力咧係非常之夠嘅。跟住去到邊緣位置，喺2.8甚至乎4光圈嘅時候咧，其實咧無論18mm 定係11mm 咧，邊緣嘅位置咧都係一般嘅啫。咁但係咧收到5.6打後咧，影像咧就變得咧非常之仔細啦。大家可以留意下啲窗框啦，其實咧一條條線咧都係幾 sharp 嘅。當然啦，就唔及得上咧中間位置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一般影風景咧，收到5.6打後咧，基本上完全冇問題嘅啦。跟住同大家睇下實拍效果啦，11mm 同埋咧18mm，由於佢係 APS 規格嘅鏡頭啦，認真講，我覺得11mm嘅時候咧個感覺都唔算話非常之歪嘅啫，而且咧佢個變焦倍數咧都唔夠2倍，所以11mm 同18mm咧實際上咧都唔係話差距非常大嘅啫。咁喺呢張相咧開大嚟睇啦，咁啊11mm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咧邊緣位置啦都有輕微嘅紫邊噶，咁但係真係非常之輕微嘅啫。跟住去到18mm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咧邊緣位個紫邊咧冇頭先咁明顯噶啦。所以嚟講咧，如果你話喺個解像力上面啊，或者任何光學質素上面咧，呢支鏡頭咧，我覺得
完全係對得住佢嘅價位啊！好啦，咁啊同大家睇下佢嘅顏色啦。呢張相咧，有陽光幾好嘅情況之下影嘅，11mm 最近對焦距離咁滯噶啦。嗱，喺咁近嘅對焦距離咧，當然啦個前景深都係喺度嘅，咁所以見到後面咧都有一定嘅 outflow 嘅。紅色表現都幾鮮豔啊，同花蕊咁上下距離嗰兩片花瓣啊，都會見到個層次咧都幾豐富。花蕊啦，每一點咧個黃色咧都係幾 sharp 嘅。好，最後一張啦，呢張咧我幾中意咧用 Ultra Wide 咧咁樣一個低炒，尤其是佢本身咧個最近對焦距離亦都唔錯啦。放到最大，你見佢紫色嘅表現都係好好嘅，因為其實好多時咧紫色係最難表現嘅，咁但係佢紫色咧都有一定嘅層次噶。可以見到呢支鏡頭啦，佢作為一支日本鏡咧響價錢上咧佢都算幾抵嘅啦，咁但係咧佢亦都冇話咧即係偷工減料啊，啲光學質素咧都係唔錯嘅。嗱，咁雖然近年咧 Tokina 出嘅鏡頭咧都唔算好多啦，咁但係大家都知道佢背景啦係鏡片大廠嘅朋友嚟噶嘛，咁所以咧光學上咧就唔需要話太擔心㗎。而我自己咧最中意呢支鏡頭咧就係咧佢真係都幾輕嘅，同埋咧都幾靚仔嘅喎，因為市場上啦有啲差唔多接近規格嘅鏡頭咧，我自己覺得就個外形就一般啦。咁呢支又靚仔啦，又輕啦，咁都幾吸引嘅。咁再加上咧佢有恒定2.8咧，響使用都係幾方便噶。咁價錢嚟講啦，佢都算係一個幾抵嘅價錢嚟噶。咁啊，如果大家真係需要一支 Ultra Wide 擺嚟傍下身，但係又唔想付出太多嘅話咧，呢支我自己覺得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嘅試玩咧就係嚟到呢度咁多先。如果大家咧對呢支鏡有咩疑問啊，或者想了解更多咧，歡迎大家咧喺下面問問題，咁我就會盡量啦，盡快咁樣答大家噶。咁當然啦，問問題之前記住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好啦，今日就嚟到咁多先，下次再有新嘢再同大家玩啦。多謝各位，拜拜！如果大家欣賞我哋嘅努力，就請大家嚟訂閱我哋頻道，兼且撳埋個鐘仔。另外，如果大家有任何視片上嘅問題咧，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，我哋會盡快拍成影片答覆大家嘅問題噶。